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西貢阿龍呢個頻道啊！今日咧嚟到呢個華茂咧呢個白沙灘啊，個中文譯音譯就係 White Sands。咁呢個係全新嘅樓啦。咁呢個會所啦，好靚，真係靚。佢嘅設計係非常之有型，好啊，非常之靚啊，真係好舒服。呢個就係個會所啦，咁啊好舒服，好 chill 咁啦。呢度啲單位咧由1000，我冇睇錯咧，係啦，咁由1800幾至到2000幾 ，house 咧就去到6000幾，係啦。咁當然佢係招標價啦，咁大約啦呢個，咁啊每一個個別個案都唔同，係啦。咁啊如果你想知道詳情就揾我啦，係啦。咁我帶大家睇下個會所啫，係啦。一個好近康湖居隔離嘅一個屋苑啦，唔係太多人嘅啫，呢個屋苑係啊，一個小嘅屋苑，但係好靚，真係整得好靚呢度。會所都望晒海景嘅，呢度係向東北啦，其實係偏東㗎。有興趣嘅朋友就揾我啦。